好，咁我哋學咗 common log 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要嚟下呢啲 arbitrary base 嘅 log 啦，得嘛？咁 arbitrary 咧就即係任意嘅意思，得咁即係點咧嚇？咁同common log 有啲似嘅，咁但係今次咧就會話啦，喂，如果咧 x 咧係等於一個 a 嘅 y 次嘅話咧嚇，即係如果 x 呢個數咧可以寫到做 a 嘅一個 y 次咧，咁咧我就會話咩咧 ？y 呢個次方咧就等於咧 log x 啊，不過有個 base 咧就係 base a， 咁啊，咁個諗法咧就係，喂 x 呢個數咧其實可以寫成 a 嘅幾多次咧？咁個次方咧就係呢個 log x base a 嘅意思啦，得嘛？咁例如咯，例如啦，9咧可以寫成3嘅 y 次咁先算啦。咁好明顯咧，呢個 y 你知道係2啦，得嘛嚇？咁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就會可以話啦，咁咧呢個 y 咧其實咧就係等於咧 log 9啦 ，with 咧個 base 咧就係3，得嘛？咁我就會睇成咧就係，喂，即係問緊你9啊，可以寫成3嘅幾多次啊？得唔得？9可以寫成3嘅2次，所以其實今次呢個 y 咧就係2啦，咁所以 log 9 base 3咧就係2啦，得嘛？咁我會調轉嚟講嘅，有時講 log 9 base 3啦，或者log base 3 9咁樣都冇所謂嘅。咁總之咧，一定要強調 base 係3啦。咁如果唔出聲咧，就會變翻之前個 common log，就即係話咧呢一個咧個 base 咧就係10嚟啦。